因為佢話想用一個好 raw 嘅影相，因為純粹影相即係我唔係同佢玩綁啫。咁佢話要想要一個好 raw 嘅感覺。係。咁我就話咁我話用呢個原麻繩啦，咁但係可能你會有灼傷，我冇 OK，佢話得冇問題。佢可能中意嗰個感覺咯。拆翻出嚟佢啲繩有個印㗎嘛。唔係啊，直情係損啊 rope burn 啊，我哋咁可以扮綁架喎呢個，即係黐住即係咁樣翹住個手㗎。係啊，如果翹住手嗰啲真係越纏越緊㗎咋。咁呢個有個好處就係你蒙眼都得。係。眼後邊黐住或者蒙喉都得啦。咩啊？蒙喉都得。係啊，蒙眼蒙口得啦。就綁手都得。OK， 咁兩個綁有冇分別啊？其實冇分別就舒服啲咯。即係如果你邊個舒服啲啊？呢個軟啲就舒服啲。扁啲舒服啲。你綁足一日去翻工都得，係啊，瞓覺都得。如果你 tolerate 即係承受到嘅話。OK。即係當啲嘢交翻俾後生仔。說時啦時包，已經先做咗少少嘢。哇！你好快速喎。係啊，嗱咁呢度跟住打個結。哇！其實呢個係手扣嚟嘅喎。可以再打多個死結都得，因為好啦，咁大家見到咧，我哋面前咧有好多工具喎，咁不如Master Joe 介紹下呢啲工具係點樣用嘅咧？好啊，咁今日就帶咗一堆繩咁樣過嚟啦。咁我會講下即係有唔同嘅繩嘅質地啦，同埋嘅用處方法啦。咁我首先就由淺入深啦。咁第一個呢個咧就係棉繩啦。咁棉繩咧佢好處咧就係佢好有彈性，同埋即係話即係之前佢都係即係舒服嘅，即係喺嗰個喺個皮膚嗰個。呢個係親膚，係啊，親膚元素。係啦，咁佢留即係個繩痕咧都唔會話太明顯，即係睇你嘅力度或者睇一個人嘅脂肪比例啦。OK， 咁好處就係初學者咧，佢可以即係我哋叫做可以褪繩啊。即係有時我打咗個結，覺得太緊或者太鬆咧，你慢慢褪，到嘅，佢係會容易褪，因為佢繩與繩之間嗰個阻力冇咁大。同埋咧，我咁樣摸上手，佢係好輕啊，所以係咪比較容易啲控制？會唔會係？係嘅，成個控制度佢係會容易，同埋最緊要都啱，係啦，好平嘅咋。好，咁可以洗啦，但係即係有不過佢嗰個耐用程度就唔會太高。就係尼龍。OK，即係唔係話你平時去街買餸嗰啲搬屋嗰啲，係同埋南膠袋尼龍繩，即係佢都係拉郎質地嘅，佢係3條捆埋一條嘅。呢度3條捆埋一條？係啊，如果你插翻開，即係你講個心其實係3條。OK，好似紮邊咁樣咯。係因為棉繩係一堆嘢織出嚟㗎嘛，咁呢個係3條幼嘅拉郎佢捆埋一齊嘅。拉郎呢條都係拉郎。係啦。咁佢呢條都係，呢條都係。係啦，嗱，好明顯咧，頭先有講啦，老師咧就係顏色控啦，唔同顏色襯翻唔同嘅農曆新年啊、復活節啊，或者可能聖誕節咁樣嘅。係冇錯，係啦。咁呢個咪聖誕咯，呢個就新年咁樣。OK。係啊，咁有咩特色咧？呢個特色就係顏色多。明白。顏色多就咁，如果你係想做啲好顏色嘅創作咧，咁呢個就十分之好啦。OK。咁但係佢唯一嘅缺點咧係太跣。太滑。明白，即係好容易就鬆啦，會鬆，就冇嗰個緊。跟住到呢個係第3隻麻繩啦，咁麻繩我都帶咗2隻，咁呢一隻咧係原麻繩，你見佢啊？即係原麻，即係原色係啦 ，original 係啦，同埋佢哋見到都毛毛㗎。係，但麻繩個特色係咁樣㗎嘛，即係會有啲粗糙嘅感覺㗎嘛。係冇錯。咁如果多啲毛毛就係佢冇處理過嘅。呢隻咧就係有處理過嘅，再加埋耳埋色咁樣。但係買翻嚟全部都係咁樣嘅，要自己處理嘅定點樣？唔係，你可以買呢啲現成處理，超貴咯咁樣。即係如果你想慳錢嘅，就買呢個未經處理。但係呢隻好介肉㗎，損㗎。咁要點樣處理咧？都係大神教我嘅，某位大神。唔講咩？佢就話一係揾火彈完之後揾啲馬油去抹佢咯。咁但係好長喎條繩，咁咪有心機嘢嚟㗎。但係影出嚟會係靚。佢整啲繩真係好靚，佢整啲繩嘅質。所以呢個都係因為貨靚同埋貨安全同埋舒服啦。嗱，所以就唔可以綁一啲未經處理嘅麻繩。我會綁，我會用原麻繩去綁嘅。綁，但係佢會唔舒服咩？
係啊，佢咪唔舒服咯。哦，逼都唔係好啦，想要佢咁所以大家咧，除非嗰個被訪者係好想唔舒服嘅繩係好 high 嘅，咁就係啦，要溝通清楚，因為點解嗰次咧？因為佢話想用一個好 raw 嘅影相，因為純粹影相，即係我唔係同佢玩綁啫。咁佢話要想要個好 raw 嘅感覺。係。咁我就話，咁我話要用呢個鉛麻繩啦。咁但係可能你會有灼傷，我冇 OK，佢話得冇問題。佢可能中意嗰個感覺咯。拆翻出嚟，佢啲繩有個印㗎嘛。唔係啊，直情係損啊 ，root burn 啊，我哋叫即係有見紅喎。係啊，損嘅係啊，即係英文叫 root burn。咁除咗呢啲繩，我見到有另外一啲工具喎，可唔可以同大家介紹下呢一個？呢一個係風槍膠紙喎。呢個係靜電膠。OK。薄雲定膠，即係保鮮紙啲 friend。係啊，類似保鮮紙，佢冇黏力㗎，佢唔黐嘅。不過佢係當然比保鮮紙煙韌啲啦。係啦，即係你要揾嘢剪先得嘅。咁佢自己黐自己咧就會黐埋㗎啦。哦，OK。自己黐埋啦。咁可以扮綁架喎呢個，即係黐住，即係咁樣翹住個手啊。係啊，如果你翹住手嗰啲真係越纏越緊㗎咋。咁呢個有個好處就係你蒙眼都得。哦，係眼後邊黐住或者蒙喉都得啦，蒙喉都得。係啊，蒙眼蒙口得啦，即綁手都得咯。哦，其實呢個咧有其他顏色㗎。有粉紅色，有紅色。哦，即係好多顏色，咁又可以做一啲色彩嘅配搭咯。係啊，會唔會都係咁樣？係啊。咁呢個係幾好嘅。咁係呢個就係綁你最下邊嗰個部位啦，連埋你個蛋一齊綁咁樣啦。係啊。咁鞋帶嘅點樣用鞋帶就係方便，即係你周街都買到咯。其實用呢度，我又想問下，用呢啲繩剪短佢綁都得㗎嘛？太粗啦。你睇下佢粗度即係唔一樣咯。同埋你麻繩千祈有啲危險喎。係咪綁下面即係綁？可能你因為供血嗰啲。你要好個力，你要力度你要拿得啱啱好咯。你可以攞自己嚟試嘅。呢個得。係啊，你要自己試到自己，因為你自己先知道自己個力度啊嘛。或者你自己綁住自己，咪可以送俾人咯。送自己俾人咯。情人節又有一個新嘅 idea 咯。係啊，呢個真係送禮佳品。咁但係真係唔好用麻繩去綁你下邊嗰個咯，因為係危險嘅，痛㗎。係啊，因為佢夾。因為都敏感㗎嘛，係比較敏感嘅。係啊，咁再加上如果你加埋毛嗰啲咧，你啲毛你會黐住。係咯。你拆死。我諗起都痛啊，真係。係啊，咁所以呢啲你鞋帶你咪唔會黐毛咯。係喎。跟住你可能又加啲 loop 啊 KY 啊，咁你啲又可以洗或者掉咗佢度。係咯，鞋帶好平㗎嘛。又短係啦，又多好多唔同顏色。啱。You're right。係啦，咁鞋帶都有兩款嘅，即係呢款係圓形粗啲嘅，呢款係薄啲嘅。扁嘅鞋帶。係喎，兩款嚟㗎。呢款係圓形嘅圓柱嘅鞋帶。係啊。呢個咧就係扁身嘅鞋帶。係啊。OK，咁兩個綁有冇分別㗎？其實冇分別，就舒服啲咯。即係如果你邊個舒服啲啊？呢個軟啲就舒服啲，扁啲舒服啲。你綁足一日去翻工都得，係啊，瞓覺都得。如果你 tolerate 即係承受到嘅話。OK，即係當一個交翻俾後生仔。有時你翻工你着西裝，啲朋友仔哇捉咗個人入廁所，即刻好想綁住，冇嘢冇工具咁咪用呔咯。OK，呔其實都綁手綁腳，綁手咯。你可以蒙眼得㗎喎，呔係咪？蒙眼都得，係啊。綁手你俾咗手我試下。即刻示範。係啊。OK，好。說時啦時快，已經先做咗少少嘢。哇！你好快速喎。係啊。嗱，咁呢度跟住打個結。哇！其實呢個係手扣嚟㗎喎。可以再打多個死結都得，因為其實你自己都鬆到嘅，因為呔佢好跣啊。係喎，咁但係呢個係影相係可能有啲朋友中意係西裝控嘅，咁可以呢個係啱主題啦。純粹一個感覺啦，或者係真係我拍片嗰陣時候，我即刻除咗條呔，即刻綁佢咁樣。哦，但係都係一個 acting 嚟嘅。即係 acting 啊。係啦，即係我想話俾你知就係其實綁嘅工具咧，其實有千門，即係有千變萬化嘅點式可以綁。咁最緊要你揾到一個你自己適合嘅工具，可以就地取材啊！係啦，我話時話我拆開時，我見過有人咧用嗰啲一卷嗰啲用嚟譬如你而家家私買完嘢咪包住嗰條 wrap 繩啊！嗰啲繩咯，嗰啲咪嗰啲薄嗰啲，即係銀色咧一卷嘅咧，即係你喺家私鋪買完嘢之後咧，佢有個箱，跟住你
綁住個箱，你好稱啲。我見過有人用嗰啲繩嚟綁，都可以係啊，都幾搞笑。嗰個好韌㗎喎，即係嗰個。我唔知咩原因啦，但係可能就地取材，或者可能佢嗰個場景係貨倉嘅搬運工人咁樣係啦，咁我覺得都幾得意咁樣嘅。係啦，係咁，所以大家可以揾到自己合適嘅繩啦，就可以去綁㗎啦。